好啦，咁睇一睇17年嘅第15題。咁呢一題其實冇派俾你哋嘅，咁就發覺之前好似 log 嘅時候就冇拍過呢條片，咁所以其實好老實講呢條中4同中5都通用嘅。咁呢一個位咁就我停一停啦，咁然後你幫我消化下入邊發生嘅咩事先，試下攞起你支筆做一做。咁然後你自己停啦，咁你做完嘅時候或者真係棘住咗做唔到啦，咁你就繼續 play 落去。係啦，咁我就依家開始講㗎啦。嗱，咁我哋喺講呢一度嘅時候咧，我會想講一講翻 log 嘅 concept 先，即係 log 要點樣計啊？因為其實好老實講，你唔識計 log，你呢度根本就乜都唔使做㗎啦。咁咧，我哋最簡單，不如溫翻啦 log 嘅 property 啦。第一樣啦，當你如果你唔想睇，你直接飛咗佢啊。係啦，第一樣啦 log 兩個相加，咁你應該記得咧，佢兩個係應該會變咗乘嘅喺入邊。係啦，佢依家咧兩嚿 log 相加就會變咗一嚿 log 入邊乘咗佢。第二樣啦，調翻轉啦，咁如果今次話兩個 log 相減啦，咁咧其實你應該就會記得咧係 log 入邊要自己除嘅，咁所以係 log 嘅 m 除 n 啦。第三樣啦，咁如果依家咧係同你講就話我哋依家a log B 嘅，我轉一轉 A、B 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係啦，咁由呢一度啦，如果係個 log 咧乘緊一個數字咧，咁你係可以幫我將個 A 掉去後面變做 B 嘅次方嘅，咁但係記住啦，呢一個位咧就唔等於我哋嘅成嚿 log B A 次方啊，記住，咁因為其實咧呢一個 A 咧就只係屬於個 B 嘅啫。咁佢唔會賴落去成嚿 log 嘅 A 次方，咁呢兩嚿嘢唔一樣嘅，咁要小心啲。係啦，咁由第四樣嘢啦，第四樣嘢咧就係話，如果你依家有個 log 嘅 base A B 嘅，呢一嚿嘢本身咧係可以寫做 log B 除翻 log A， 又或者啦，同樣啦，其實你咧係可以幫我喺中間加啲數字嘅。咁呢一度咧，其實我哋寫咗一樣嘢先啦 log 5啊，sorry， 第5唔係 log 5，係啦。如果呢一度咧有個 log 10嘅，咁你要記得一樣嘢就係本身 log 入邊咧，如果佢冇 base 嘅，就係其實個數學家懶得寫個 base， 本身應該有個10喺度嘅。咁所以其實咧，當你用翻上面嗰條式咧，其實你應該會寫到 log 10除以 log 10，簡單啲講，佢會弱咗變1嘅。咁所以同樣道理啦，上面咧其實我亦都可以自己轉一轉啲嘢嘅，就係話咧，其實如果依家有個 log B 除翻 log A， 喂，其實如果依家我唔想要 log 嗰個 base 係10喎，我可以自己懟一啲數字落去，我可以求其懟 A B C D E F G， 只要你個 base 係一樣就得㗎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呢度可以懟C。大家個 base 轉係 C 都可以嘅，咁你轉完嘅時候，通常咧你應該呢一個會 unknown 嚟嘅，咁然後通常你下面呢一個會係數字，咁所以其實下面呢一抽你應該可以直接撳機撳到嘅，咁但係呢個就陣間或者你睇翻之前啲片，因為其實 DSE 嗰3條片我拍晒㗎啦嘛，係啦，咁所以呢一度咧就係第4個 property 啦，咁第5個 property 咧就印象中冇乜特別啦。係啦，咁幫我背咗呢一度嗰堆先啦。係啦，咁咧背完呢一度嗰堆之後，即係溫翻咧嘅話，背完溫翻呢一度呢一堆之後咧，其實有一樣嘢都係好緊要嘅，就係咧，我哋咧要記翻一樣嘢 log 咧係用嚟計次方嘅。簡單啲講咧，我哋每一次幾時要剔 log 咧，就係我見到個 unknown 喺次方嘅時候，即係例如啦，就話依家5A 次方係等於125嘅。咁因為其實依家咧，如果話你唔想用計數機計啦，你即係話 sorry，你唔想心算啦，幫我諗翻5嘅唔知幾多次方定125，你就可以用 log 㗎啦嘛。咁所以呢個時候你要識幫我 set 翻條式出嚟。咁就係話啦，如果我哋依家睇翻成條式啦，我哋要知啦 log 係用嚟計次方。簡單啲講咧 log 得出嚟嘅嗰一嚿答案，佢就會係我哋嘅次方。咁所以其實次方咧，如果對應翻上面嗰行，應該就係 A。呢一個係第一個位，第二個位我哋要睇啦。A 下面應該有個 base 喺度嘅，即係佢個數字嗰個 base。咁呢一個 base 其實同樣亦都係等於我哋 log 嘅 base。咁所以你可以幫我將佢個 base 寫落去。咁剩翻啊，你應該見到有個窿窿嘅，咁呢個窿窿就直接將呢個125掉翻落去啦。咁所以其實呢個時候咧，你只要幫我撳一撳機，咁你應該就出到我哋嘅 A 嘅答案㗎啦。咁 in case 你唔記得咗撳機點撳咧，
我哋講一講 log 啦，呢個入法咧就係入咗個 base 先嘅。咁我哋本身計數機有個圖俾你啦，係啦，咁由 log，然後幫我入我哋第一個 base。入完個 base 啊，咁其實我哋要入埋後面嘅數字噶嘛，咁所以其實我哋要分開佢哋嘅。咁要點樣分開呢？喺 delete 上面有一個掣係逗號，咁所以幫我入一入逗號。入完逗號，再入埋你剩低嘅數字，即係1、2、5。咁呢度呢，撳一撳你計數機呢，你答案應該就出到係3噶啦。咁所以就係啦，總之記翻呢幾樣嘢，其實最緊要係呢一度下面，因為其實你好老實講，你做唔到呢度，你每一次都要 tick 落就好煩噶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就我試下睇呢一題點樣做啦。好啦，咁呢一題啦，講咗好多嘢啦，我哋實際試下諗啦。咁呢一題其實同我哋之前嘅 DSE 畫條直線出嚟嗰個係完全唔一樣，因為佢係好煩嘅。都唔係煩嘅，其實係易計嘅，好快計到。咁但係就你要諗啲嘢啦，就係話咧，其實而家同你講有一個 log 嘅 graph 啦，再加我哋有2個坐標。咁呢2個坐標其實就係穿過咗呢個 log 嘅 graph 噶啦。咁其實你會諗到一樣嘢嘅，我而家有2個坐標，再加一條式，然後入邊有2個 unknown 嘅，即係 A 同 B。咁啊即係咩啊？咁即係其實你而家就係要識1食2食。咁所以幫我將你手頭上有嘅數字啦，9同0塞入去，同埋2、4、3、3塞入去。塞完入去，你應該變咗2條式嘅。咁呢2條式咧，其實好老實講咧，計數機撳唔到㗎啦，因為其實1、4、2式你而家突然間有個 log 爆咗喺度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你而家可以做嘅話，計數機撳唔撳到咧？係啦，撳唔到嘅應該係啦。咁所以其實你而家可以做嘅咧，就只有幫我諗翻，其實我哋而家最簡單嘅方法，我哋中意學嘅咧，就係話呢一個。一係咧就收入去計啦，一係就加或者減，然後整走一啲嘢啊嘛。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嘅，大家同時咧啱啱好都有個 A 喺度。喂，咁不如咁啊，我哋而家2式減咗1式佢，咁我哋咪可以約走呢一嚿咯。咁所以其實咧，我哋2式減1式啦，咁所以變咗3減0啦。跟住下面呢一抽成抽減咗上面佢。咁減完咧 A 我哋已經約走咗啦，咁所以其實就得翻 log 嘅 base B 2、4、3減翻 log 嘅 base B 9，咁所以就會得到呢一條式。好啦，咁然後就開始用我哋 log 嘅 property 啦。咁依家你右手邊你會見到嘅，我哋依家係2抽數2個 log 相減緊，咁所以其實我可以直接令到佢變 log 入邊除緊嘅。咁所以其實當你除完啦，你會發覺啱啱好揼冚計到嘅27。計完嘅27，開始用翻呢一個 log 嘅 definition 去諗啦。我哋依家成抽 log 咧個 base 係 B， 咁即係話其實依家我可以寫到咧一個數字下面嘅嗰個底就係 B 啦。然後啦，又調翻轉諗啦 ，log 係用嚟計次方噶嘛，咁即係其實呢一嚿就係次方啦。咁所以我將佢擺入去 B 嘅上面次方嗰個位，咁所以變咗 B 嘅3次。剩低右手邊你有個窿嘅，就係將呢個27對翻入去。好啦，咁所以其實最尾咧，你應該直接諗到㗎啦，應該係啦。我哋3嘅3次就係27，咁所以答案 B 咧就應該係3啦。咁同樣啊，你而家要有個 B 喺手啦，咁你直接幫我將個 B 擺翻入去啱啱嗰個 base 嗰個位度啦。咁呢個位幫我撳一撳機，撳完機咧，其實你就計到 A 就係-2啦。咁所以其實呢一度咧 AB 拆咗出嚟啦。當你 AB 拆咗出嚟之後咧，咁你下面其實用翻旋轉法咧。即係我哋個definition of 嗰個 log 咧，就應該會計到㗎啦。咁我哋將所有計到嘅數 A 啦同埋 B 代翻入去先，代完入去之後啦，咁咧我哋依家其實 X 去做 subject 啊嘛，咁所以將唔係 X 嘅嘢掉過去啦，即係+2掉過去變咗 Y+2。然後同樣啊，呢一度雖然係成抽數呢一嚿嘢啦，咁好樣衰啦，咁但係都記住一樣嘢啊 log 係用嚟計次方嘅，咁即係其實依家成嚿嘅次方就係 Y+2。再諗啦。呢一嚿 log 佢嘅 base 其實就係3，咁所以其實你會寫到嘅，我哋 base 3，然後次方 Y+2就係等於我哋要嘅 x，咁所以呢一題咧就係咁樣做啦。咁就其實佢唔難嘅，但係你真係要記得 log 嘅 definition， 同埋你可能要用到好多唔一樣嘅知識，就唔係僅限於 log啦。咁所以就係咁樣做啦呢一度，咁就唔明就再問我啦。